大家好，我哋今日就嚟到 FFV 嘅第51集，就係介紹呢個觀塘站。咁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下一站觀塘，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落車時請小心月台空隙。Next station, Kuntong. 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 Please mind the platform gap where no lighting. 已經到達觀塘，請小心月台空隙。We have arrived at Kuntong. Please mind the gaps. 咁好啦，我哋就嚟到呢個觀塘站啦。咁觀塘站呢，咁就係白色為主啦。咁因為佢已經白色啦，所以就唔使側邊嘅焗漆板啦。咁啊，其實牛頭角觀塘，其實九龍灣牛頭角觀塘呢，佢最初呢都係呢黑色為主嘅，跟住呢就喺10年代先開始翻新嘅，翻新先至會變成呢分別係紅色、綠色同白色。咁啊，觀塘站呢，咁其實呢，佢呢就係1號月台係直嘅，2號月台係彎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咁1號月台就喺調景嶺，2號月台就喺黃埔啦。咁以前呢，觀塘線通車初期就叫修正早期系統啦，咁啊就係呢邊1號月台同2號月台都係去石硤尾嘅，跟住先至呢，先後擴展去到尖沙咀同中環啦。咁以前呢度交叉啦，跟住而家呢，就變成得返一條啦。觀塘線呢，最初啊真係觀塘做總站，跟住呢，後尾先會呢，延長去到鰂魚涌，又再到北角，跟住再截去調景嶺。咁有一段片呢，就係呢，阿基哥考阿鐵仔知唔知荃灣線尾站係咩？就係荃灣呢，東涌線尾站係東涌，咁港島線尾站係咩啊？港島，跟住呢，就發現自己衰咗啦，跟住呢，阿基哥又俾多次機會佢啦。咁啊，真係好多都係咁嘅，好似荃灣線就真係荃灣做總站，東涌線就係東涌做總站，迪士尼線真係迪士尼做總站咩？好啦，咁我哋廢話少講啦，咁我哋睇下大堂先啦。咁觀塘呢，就係咁啦，有部 lift，有客務中心，出站。咁啊，觀塘站係得一間商店啫，就係惠康，麵包10蚊，尖叫5蚊，出前一丁10蚊，出奇蛋5蚊。咁呢個呢，就係BC 啦，都係天橋嚟嘅啫。我都唔記得咗邊邊係 APM。咁呢個就係 D 出口。同埋嗰邊就 A 出口啊。係啦，咁我哋呢就呢個觀塘站嘅介紹都嚟到呢度啊。咁我哋下個星期藍田站再見，拜拜，小李他，撒由那拉，再見。